開始啦！就你同阿堅會入去說佢哋，你咁滯。我覺得。哎呀！好嘢！唔緊要，唔緊要。裏邊我知啦，Ken 啊。哦。我唔知啊，咁咪要阿佐治搞搞咯。係啊。你咁邊嘅爹哋？做咩？咁嚴重？咩事？撞到佢係嘛？撞到佢係前衝。係咧。冇嘢嘅。唔理佢啦。即係而家企定定喺嗰度。一啲就，而家喺大家唔係對住橙色，而家哇！係驚 Brandon 對住 Alex 個位，調轉好啲喎，其實。阿 Jasper 同 Alex， 因為 Brandon 真係快。喂！正波。好勁啊！仲有。靚啊！靚啊！哇！爭啲，仲有。哎呀，中腳啊！中腳。太用。換邊個而家？佢踢唔到㗎啦！阿軒，阿嘉誠，你係咪踢㗎？未出場啊！快啲出嚟啊！嘉誠，你快啲出嚟啊！嘉誠，你快啲啊！喺個左路攻加翻中間。OK。封住條路先得㗎。佢要嘉誠好似行唔到咁滯嘅，嘉誠係唔好行到咯。換翻我落去穩陣。係啊，你行唔到啊？我唔知佢邊個啊？嘉誠唔得啊，跑唔到啊。緊要啦，頂一陣先啦。我同 OK 㗎，我得。冇頭先咁 sharp 咯。係啊。喂，慳咗咁耐。喂到背脊。邊度俾人？遠處要有人。喂，你哋着粉紅衫嘅，係一係就坐喺地下度，費事啊！係啊 ，Harry 一係就坐喺地下度，你着粉紅衫嘅。嘉誠。我幫 Gary。係啊。
啦，冇亂。喂，踢波嘅。打你後面，後面，轉身走。喂，支持批案。未吹啊！跟人拉住啲啊，拉上去啊！我睇住3小時。我最中斷之後咧，我哋呢度如果我頭冇啊，簡單，得住，轉身走。嚟啊！去啊！射出。停住佢，嘉誠。證據啊！好嘢！有證據啊！拉到咁朋友先。Alex 退遠啲。有鬼啊！行開，唔好去，翻去。要掠啊！好嘢，埋中間。冇事。緊要，邊頭好嘢啊！幫佢。右邊。好波。吹咗仲射喎，係咪要罰見家長啊？你問嗰個球員係佢負責嗰邊，唔係我係呢一邊嘅啫，我負責呢一邊，嗰邊係佢揸裝嘅。其實撳雞係撳喺個地下啊嘛，一下停。係啊。係咪先？係啊。停佢班友啊嘛，我哋而家知道好大啊嘛，淨係一下有時聽唔到佢哋，所以就睇唔到。Alex， 靚啊！
對角，俾啦！緊要啊！再嚟個啊 ！OK 啊！佢哋好似佢哋咁坐低或者做右邊冇啊，多咗啦！咁多醫院嘅佢哋，呢個家長。Alex 背脊。喂，集中佢！翻啊！好嘢！好波！啱啊，夠簡單啦。Alex good。喂，右邊冇人睇喂，左邊冇人睇喂。左邊。追埋。解停個波，唔好去啦，唉，個球都好啲。其實吸翻嚟。係啊，應該踩停個波，等人 follow 噶啦呢啲。咁嘥氣㗎，由後面就後面。喂，遠處要一個啊！遠處要一個㗎。埋去啦，叻！右邊。哎呀 ！Alex 望右邊啊嘛，吉晒啊！咁黑嘅個波，個波好黑喎。一定封住僆仔個路線啊！好波，轉身。好波，唉，交到你㗎，你唔好啱㗎。釘緊啲啊，孭埋添。上啦，軒上啦！慢啲，哎呀，阿軒做咩啫？佢好慢啊，頭先嗰個已經係。冇出腳啊！試下
唔緊要啊，仲有時間啊！緊要啊！緊要啊！好波啊！課盡啦，就落場課盡啦，一定要贏啊！阿叻咧，阿叻打翻上去好啲，中場嗰啲啊，阿叻唔使打咁後啊，你嘥咗佢紅波。佢都要。係啊，佢加咗好多致命波啊！喂，罰球啊！喂，上去啦，喂，入波啊！攻嚟，攻嚟！時入網啊！知實啲啊，靚啊！太遠啦，阿軒。喂，肥仔睇唔睇到啊？肥仔，出手啦！咁樣喎，佢實嗌㗎啦 ，Daniel 佢，阿 Daniel 實嗌㗎，你再嗨嗨佢就永遠都係咁。第二下梗有嘢啦。好波 Alex， 好波 Alex。屙尿先喎。唔係喎，開波，直開嘅咯唔係下半場啫嘛，5分鐘喎，夠㗎啦。開嘅咯喎，唔係5分鐘下半場，你即刻去啦，即刻去啦。去啦。哦，夠鐘嘅。哎呀，哎呀，Victor 交唔喺到。度。唉，阿軒爭啲喎。住得㗎，唔使彈後啊！有冇力？要你打盡啦，下半場。攻喺前面啦！邊度？去晒！幫佢哋貼。阿添，上啊！哎呀，點解咁樣交嘅軒？扣落去底線啊嘛，應該咁樣死位嚟嘅，好波。
冇事冇事冇事。哇，矛啊！繼續撞埋去。麻煩嘅啫，係啊，好麻煩，淨係關做人哋，我自己咪係咁。即係佢，但係佢一早唔出聲，咪大家唔聽咪算咯。佢唔係喎，人哋撞咗佢，哇做佢，跟住人轉頭啦，罰你。